所以我哋有幾多條友啊？紅哥計唔計埋？咩啊？而家呢度有幾多條友啊？板度定呢度啊？咩啊？6條友。OK。即係話會有1條友掟咗出嚟。梗係唔係人？計佢。但係咁唔緊要。識講咩唔係？誒，過嚟先。先呢度5條友啊嘛。一頭會呢條揸波嘅。其實呢條友揸波啊，中間籃底嗰條友揸波啊。之後跑。首先去呢度會俾左邊先，會俾左邊先啊。之後左邊呢個俾右邊，右邊呢個再俾最左邊。呢邊呢條友跑上籃，唔好拍波。O 唔 OK 先？ O 唔 OK 先？應該識啩，仲有一個分玩唔玩到啊？足球場嗰邊先啦，永遠都係，即係傳去對面就得㗎啦。然後我哋呢度有2條友先，最尾嗰2條友接波啊嘛，要翻去防守。呢邊呢3條友要衝出去攞波，之後 push 過嚟3打2。嚇？3打2。總之3打2啦，要入啊！炒邊兩個？咪出面嗰2個咯。一開頭會有5條友嘅，俾左邊，俾右邊，最左邊、最右邊，最左邊同最右邊都要翻嚟防守。上完籃之後，最右邊嗰個防完手之後，翻嚟防守。哦。係，然後中間呢3條友咧就去呢邊，睇一波拍，睇一波掂到地一下之前。攞翻個波，專搞你呢啲咁嘅撚樣嘅，啱即係最左邊同最右邊你唔係搞最左邊同最右邊嗰個防守，之後翻嚟打咩啊？3個拎籃板。你自己冚，然後翻到嚟3打2，炒嘅話半個來回，未講完。呢3條友一定會有條友射波㗎嘛，射波嗰條友。翻去防守，其餘嗰2個進攻嘅就去對面進攻，好似啱啱咁。4打1。簡單啲嚟講就係3打2，2打1。我講多次，3個進攻啊嘛，2個防守啊嘛，2個防守完之後就冇事發生㗎啦。臨尾嗰條友假設貓仔射波，貓仔射完波之後就要翻去防守啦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然後個2打1。開頭點做啊？就係咁樣。你睇一次先咯。開始。係咯。我俾嘉誠，一停，係啦，再去，跟住貓仔俾阿詹士。好啊。好。即係話，啱啱咧一開頭，阿興俾貓仔俾嘉誠個彈過去俾阿 Jason 最尾見波嗰2個人進攻完之後翻嚟防守，最早見波嗰3個3打2打進攻，明做多個慢嘅。係啦，繼續跑，貓仔俾嘉誠俾 Mason， 嘉誠翻嚟防守嘅準備 ，Mason 防守，收工，再做個。What the fuck？ 跑啊！睇你個閪咁跑得㗎啦！嘉誠 Benson 防守，好，第1部分完咗，咁啱啱，係咪阿 Benson 同嘉誠嚟緊？啱啱 Benson 嘉誠咪防守啊，咁然之後冇佢2個嘅時間，咁最尾邊個 last touch 或者邊個上籃見到個波嘅，嗰個就要做翻個1手劍，有冇問題？
嚟多個。真係啊！再嚟多個。真係啊！你今日冇得，let's go。好。啱嘅。防守。靚傳。football 得，繼續。防守。走啊你！貓仔加成唔使啊，貓仔加成完。OK。係我都玩打防。冇位一樣嘅啫嘛，其實。俾我，之後俾我，直接跑。睇下。我李嘉誠，你阿 Ben 呢啲俾㗎。Ben 防守，嘉誠走。做多個。跟阿希嗰個啊，啱啱我講嗰啲當冇事發生啊！跟阿希嗰個，好，試多一次，死把耳邊嚟啫！預備，走，尖子跑繼續，唔使理。掉，好，繼續，阿希防守。好，埋翻嚟先。啱啱5個人去啊嘛，5個人去，邊兩個上完籃要翻嚟做手3啊？防守係啦，5個人去，2個人翻嚟防守啊，邊兩個記唔記得？我咪問你防守邊兩個翻嚟防守，你講防守嗰兩個，即係冇答過我。最側邊嗰兩個啊，跑最內線嗰兩個翻嚟防守啊嘛，咁係咪3打2啊？
3打2嗰兩個防守完之後，冇佢嘅事可以離開，上籃嗰個或者 last touch 嗰個炒又好點樣都好，一個人翻去防，跟住然之後3打2，3個，另外冇掂波打進攻嗰兩個就變咗一個2打1，有冇問題？點解防守嗰兩個？你打咩先？好，係啦。我一開波俾 Cameron 俾詹士俾加成俾 Benson 上籃，呢個明唔明先？呢個第一步啊！之後加成同埋 Benson 翻嚟防守，明唔明先？然後我哋3個進攻啊嘛。假設我最尾射波，咁我就要翻去防守啦，因為我係最尾一個掂波嘅。其餘我嗰兩個隊友就會做進攻，翻去打我，即係話中間呢兩條友打我。我等啱聽唔到，啱啱我哋喺度打嘅。咩啊？啱啱我點解後邊咩？咁樣講，而家傾多少少，咁樣。咁樣假設阿希俾波俾包仔，第一球，跟住包仔俾占士，係啦。跟住然之後包仔俾占士，占士再俾加成再俾 Benson。好啦，上完籃啦，跟住係啦，冇撚你兩個籃板，跟住到佢哋打進攻啦。望翻呢邊，全部望翻呢邊，全部望過，好似阿希咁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嗰呢兩個防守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我乜撚都冇撚你啦，我當阿希上籃啦，超好啦，入緊要，跟住之後騰翻佢一個防守，你兩個冇你嘅事，之後你兩個就翻到成個過程，好啦，有事。我真係冇錯，唔緊要，啱啱錯冇所謂，都係練嘅啫，打少少就係啦，再做多個。好，準備啊！雞先就去，跑得㗎啦，占士唔使你啊！繼續。好，得，走得，啱啊，係啊。OK。肥仔落場做啫。加成防守，冇理你事。有冇人中你嘅 ？Benson 都係唔係？點係真嘅明。龍哥明點算啊？龍哥明㗎，龍哥玩過。O K 咁嚟㗎咯，認真㗎喎。你哋點講？你啊，包仔有埋你啊。聽雞先嚇，知唔知睇撚跑得啦？喂，呢次炒嘅有懲罰啊！炒嘅有懲罰。準備。肥仔唔好要，肥仔繼續跑。